好，恒指3月31號嘅 preparation 啦，咁跟住日線圖啦，日線圖仍然都係啦，呢兩個底係一個前底啦，跟住上面啦，而家頂咧就係呢個位啦，就即係呢個一個頂加兩個頂呢一個啦，咁跟住咧就趴咗喺度啦，咁啊日線圖就好難睇嘅，因為咧而家佢日線圖嘅話咧就得兩個禁區嘅啫，一個就係呢一個禁區停動啦。呢個係雙底三底打上嚟㗎嘛？呢個係日線圖嘅禁區三底打上嚟嘅。跟住第二個禁區就係邊？第二個禁區就已經喺呢度啦嘛。停，呢個係停，跟住收上嚟，當爆開晒上邊，爆開晒地面。但係佢都唔係直接成支收，即係佢係收穿咗呢個，即係佢唔計嗰啲針，佢係突爆咗呢嚿嘢。咁所以啦，呢個都係日線圖嘅關鍵位置啦。咁但係日線圖咧係真係好大嚿嘅，咁一定係入翻去咩？咁而家啦，佢就喺度磨爆咗呢嚿嘢㗎啦，磨爆咗呢個禁區㗎啦。磨爆咗呢個禁區，爭住佢磨爆咗呢個禁區之後咧，上邊以邊個位裏面繼續延續向下，或者佢以 B 抽翻上嚟嘅啫，係啦，即係你爆開嗱，依家就爆開咗一個禁區，就等下面個禁區啊嘛，呢個中間係吉嘅嘛，咁啊爭住睇下佢邊個位，呢度係吉嘅，咁啊防守力弱啦，就睇下佢回邊個位，然後跟住就扯埋，即係睇下咁睇，但如果抽翻上嚟咪唔係咯。4小時圖啦，4小時圖。咁啊，揾翻啲合理性嘅，因為而家個價格喺度嘛，咁啊睇兩段啦，一段係睇呢段已經冇用㗎啦，唔係冇用嘅，即係由依段開始睇咯，要變相因為個價格喺度嘅話，同埋睇依度點樣落嚟咯。好啦，咁跟住由依度開始啦，咁我哋見到啦，依個日線圖嘅雙底禁區打上嘅話，如果要拆翻開㗎嗱，日線圖嘅禁區，日線圖嘅禁區就即係話細圖嘅橫行，日線圖能夠有個動能。擺上嚟禁區就即係話佢細圖裏面咧，呢度應該細圖收埋咗個細圖嘅禁區突破嘅。咁即係呢度啦。如果你呢個禁區兩個禁區嘅頂頂底底嘅話咧，就呢個係個封頂個位啦。但係其實都唔係啊，因為佢突破呢個係回踩位嚟嘅，應該下面收埋咗。跟住呢個就係個底啦，晾住個底啦。咁所以咧就擺翻喺度啦。因為呢個禁區咧先係具意義嘅突破啊，即係突破呢個窄底，佢先係成支收穩咗佢喺上面噶嘛。跟住第二個啦。呢個禁區咧就渣，呢個禁區係渣地嘅啦，因為咧佢真係突破嗰個關鍵個禁區咧，係喺唔係呢度嘅，呢度就要再收，呢度再收埋咗，呢支咁樣停動收上嚟，但係佢唔知係收緊咩位，嗰個故事係點樣嘅？呢度係個關鍵嘅位置咧，呢個位最後尾呢個位停，呢個係開市，呢個位係開市嘅，所以停動。最後尾收穿呢一個禁區，呢一個禁區頂翻嚟嘅底，呢個停一動收穿，然後跟住收穿呢條線就係收穿，咁所以變相啦細一格圖啊，呢個係細一格圖嚟㗎，4小時呢個停動收上嚟係收穿呢個位嘅，係渣啲㗎啦，因為即係你收晒個圖先睇到啊嘛，所以佢已經係渣格㗎啦，渣過前面㗎啦。跟住呢個咧就係另外一個禁區啦，所以係禁區雙底打上，跟住佢回踩翻呢個中軸，呢個618中軸嗰啲位，或者呢個回調個心嚟嘅，係啊，然後跟住先翻上去，咁所以呢個禁區喺度，4小時圖雙禁區喺呢個位，呢個位 ，OK，跟住呢個係上邊嗰個日線圖個禁區啦，咁禁區個頂同埋底分別喺邊啦？頂喺度咯，停，但係佢最後尾踩翻呢個位底，跟住底個禁區喺度嚟，嘣。OK，咁點解咧？因為其實咧，呢個故事咧就應該係呢個底固然有個禁區喺度頂上嚟啦，但係呢個喺4小時圖啊，要睇4小時圖，因為你一定係入邊細圖有噶嘛。4小時圖呢個禁區停動收上嚟，但係呢個禁區係俾呢度前面嘅前頂 block 住咗嘅，呢度係磨穿佢嘅，即係咧分兩款個禁區關鍵在動，咁係有3樣嘢，第一就係關鍵在禁區，即係有個洞喺度啦。第二，佢就係突破緊關鍵嘅位置啊嘛，動，關鍵在動，但係要加突破關鍵位置嘛，即係要兩樣嘢嘛。如果唔係呢兩樣嘢加埋嘅話，係冇意思噶嘛。停動啊，sorry，停動，跟住關鍵在動，然後跟住係加突破關鍵嘅位置，跟住呢個位置。如果睇大圖，呢個係停動係啱啊，冇錯。佢突破咩？佢突破中軸啦，突破佢自己個頂住個中軸啦，禁區。
第二樣嘢佢突破到啲咩啊？呢度俾個前頂全部 block Q 住咗嘛？呢個位置係咁樣嚟嘅，呢個位置係先停後動撞咗呢個前頂磨，跟住呢個禁區，呢個禁區係一啲震盪嚟嘅，我唔知係上震定乜嘢，總之佢係磨穿佢，佢唔係突破佢，佢喺4小時圖嘅世界裏面，佢唔係突破佢，佢係磨穿佢。咁佢磨穿佢咁嘅點啊？佢唔係即係4小時圖停動突破咯。咁咩叫停動突破？就呢啲停動成支呢啲咁嘅關鍵位，全部一支喺入邊爆晒。佢細圖裏面係應該，佢細圖裏面係一碌九成係即係一係磨穿係突破嘅，但係喺一個好短時間裏面穿開咗佢。呢個位佢擺明就係呢個突破咗，俾呢度 block 住咗，然後跟住喺度震。所以呢一個停動只能夠關鍵再動係突破緊呢個位，但係佢唔係突破呢個關鍵嘅結構位。4小時圖真係踩穩嘅位係呢個突呢個踩翻呢個位，並白咁樣升過嚟，咁所以係呢個禁區。即係呢個最後尾都係 highlight 呢個禁區，但係個原因係唔同。個原因係因為呢度第一磨穿咗佢之後，咁即係呢個位有料到啦。但係如果佢唔係踩呢支針，佢係咁樣磨穿，然後跟住呢度又窒咗好多嘢，然後先向上嘅話，呢個就未必係嗰個停動加突破關鍵位置咯。咁但係咧，佢最後尾踩到呢個位置再泵上嚟啦，咁就係呢個。好，咁跟住啦，係啦，呢個位置。咁點解我唔睇再上唔再上面去睇啊？就因為已經越嚟越遠啦，咁啊唔太關事啦。跟住咧就呢度咁樣呢個禁區啦，跟住呢個禁區啦，跟住落嚟嘅，好，剩翻開始啦。落嚟嘅係邊個禁區？落嚟嘅喺呢度，呢個禁區停動。呢個禁區停動咧係最靚嘅、具意義嘅。佢突破翻呢個換區，佢突破翻呢一個換區，再加多個俾都仲得。跟住突破翻呢個換區，停動成支收穿關鍵嘅位置，所以佢係停動收穿成停動加突破關鍵位置，先係喺個大圖上面嘅突破區，大圖上面嘅禁區。retest 呢個位擺明有反應，話翻呢個行翻呢樣嘢。OK， 咁跟住啦，所以上面個位，上面個4小時禁區，上邊一個 H4 關鍵嘅突破區係呢個位，關鍵嘅禁區係呢個位，暫時落到嚟呢個位置。然後跟住下面嘅禁區係呢個位。如果呢個禁區爆咗，就我會先睇下面個禁區。但係穿咗之後唔代表，穿咗之後唔代表佢要即刻落去。佢有機會上翻晒嚟，跟住喺呢個位裏面要再補佢，因為呢個係一個突破區。OK， 咁跟住啦，再落嚟啦，落嚟8呢度落係呢段由於佢去到呢度啦，由於一直都係跌啦，所以就睇個故事。呢個動能上同埋回調深度上係趨勢。呢個係趨勢，呢個係趨勢。呢個回調嘅深度同埋動能嘅強度，窒停動，橫行動能，橫行回調，橫行，跟住呢度回調過深，橫行，再踩翻落嚟，停動，呢度收落嚟，依支巴，佢係呢個係停。個洞收穿邊兩度？收穿第一，呢個係4小時嘅禁區，加呢個4小時嘅禁，呢個4小時嘅禁區係冇嘢啦，純粹一個底部嘅禁區嚟嘅啫。點解？因為佢冇突破啲乜嘢特別嘢啊嘛。呢支佢只不過喺度平頂啫嘛，然後跟住磨啫嘛喺度，跟住呢個停動，呢個停動係收穿呢個禁區，彈翻上嚟，跟住後尾呢個變中軸禁啦，橫行啦，跟住呢個停動一嘢收穿呢個禁區，呢兩個底。但係平咗嘅啫，平，然後跟住再磨佢，呢個係突破平磨咁樣嘅 ，OK。咁所以啦，而家啦，呢個係一個咁樣話下行震盪嘅物體嘅嘢啦，即係攞 high 攞，佢用震盪形式去震盪，因為呢度已經回調過深啦嘛，咁佢係個震盪形式嚟嘅，OK。好，咁跟住啦，就呢個4小時圖嘅市場狀態啦，同埋一個咁樣嘅，即係佢係急跌後嘅下行震盪。咁當然啦，大圖嘅話，佢有機會咧係可以做呢啲嘅，呢個突直接衝咗嚟攞100啫嘛。如果你睇日線圖嘅話，應該可以
線圖嘅話應該會清晰啲，即係等於日線圖嘅話就等於呢嚿嘢啫嘛，就係等於呢段打落嚟，窒 retest 8，咁呢個係逆停動嚟，即係呢個係逆動嚟噶嘛，即係你呢個係關鍵嗰個618啊嘛，呢個係突破關鍵嗰個618區嘛，跟住依段係咁樣嘛，依段係停，跟住大力兩下，跟住窒，呢個係得一下啫嘛，逆動收穿，咁收翻曬喺度，係啦。跟住另外一個睇法啦，就係、是、一啲咁樣類似一啲咁樣嘅上行中度啦，向下突破啦，回測逆動向下啦。OK， 下面係吉嘅啦，咁所以變相啦都係一啲偏向即係向下嘅睇法。好，咁而家咧就4小時圖就完咗啦。咁4小時圖完咗之後咧，咁就1小時啦。即係4小時圖，我知道呢個係強動能加橫行下行向動能突破一個關鍵位置，向下磨穿618。上面個 H4 嘅禁區，睇緊呢啲咁嘅位置。H4 禁區睇緊呢啲咁嘅位置。呢個位 H4 禁區亦都係停動向上突破，跟住呢個停動直接收穿喺呢啲咁嘅位置上面。跟住上面呢個橫頂嘅禁區，收穿呢個前底，再收穿，再平咗呢排底，再磨穿佢。呢個係磨穿佢，佢唔係突破佢，佢係磨穿佢啫。咁即係隨時呢度變翻橫都得嘅，係啦。跟住啦，變相啦，下一格能夠有嘅前底係呢個位，能夠有嘅前底係呢啲位，咁你再落就吉嘅啦，即係吉嘅。OK， 咁跟住啦，1小時，1小時，呢個收埋咗啦，呢個停，呢個1小時嘅禁區，停動突破。OK， 跟住呢個咧就係個突破區。好，跟住啦，呢個咧係細圖嘅突破區嚟㗎。30分鐘圖睇下有冇㗎咋？都冇嘅話就冇㗎啦。15分鐘圖啦，呢個就係個15分鐘圖嘅停動突破。佢係突破磨穿呢排頂，跟住穿開晒呢排底佢，然後要 retest， 跟住攞 high 攞。咁而家15分鐘圖咧就行緊呢個15分鐘圖行緊下晝。咁如果你想搭段勁嘅落去嘅話咧，就喺呢度618禁區，呢排係個阻力。15分鐘圖下通，如果下通繼續下通就下通啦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下通傾向向上突破，咁都係俾依啲位 block 住咗先，然後跟住有機會一破，跟住落翻嚟繼續延續向下，穿咗先諗下一格。係啦，因為佢下一格都仲係攞 high 攞嚟㗎嘛，下通嚟嘅啫。係啦，咁所以變相啦，呢度咧就可以係一啲嘅頂，呢個禁區就係點樣？我畫得太衰啦，喺度，呢個15分鐘圖嘅禁區就喺呢度頂啦，下面就係底，依嚿可以係頂底最近期嘅橫行嚟㗎。咁今日咧就係打緊呢一段嘅 momentum， 除非佢好大力打翻晒上去，如果唔係打緊呢一段嘅 momentum。618延續向下，一係佢就繼續下通，攞下下面吉嘅防守弱嘅，如無意外，依嚿就係禁區換手嚟。暫時嚟講，依嚿係橫行嘅互換嚟嘅，禁區換手，橫行互換，對，唔係禁區嘅互換或者橫行嘅互換嘅。如果佢再向下穿嘅話咧，咁你先跟即時向下先。好，咁跟住咧就睇埋嗰個牛熊啦，上面238喺邊？238喺上面，即係佢要有收穿呢粒禁區啊！如果佢要嘅話，佢要收上嚟啦，收穿粒禁區。咁所以咧，下面係咩？下面係232去到228，232去到228。咁啊，首先啦，向下咯，即係唔知佢點樣下，再睇咧，即係可能佢突破。即係今日上到呢啲位，我都係瞄佢向下先嘅。係啦，簡單嚟講就係咁。如果佢向下，我就向下；如果佢向上，我就等佢向下。咁所以咧，咁今日咧嗰個嘅 preparation 就係咁樣嗱，去到呢啲位置先咯。係啦，咁大致就係咁。